但係呢個係嗰個做最尾嘅答案而已啫。我哋到最尾需少少嘅時間討論啦。我哋到最終嘅嗰個答案係乜嘢？或者我哋大家嘅共識喺到最後尾係乜嘢？有冇人可以記得？我哋討論以後，對於我盡量都唔叫，不過叫佢聖餐啊，嗰個愛言去領所謂餅同埋酒嘅時候咧，我哋到最後尾有冇一個共識喺度？記號係一個記號。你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咩嘅意思啊？一個你一再重現嘅時候，會將佢背後成個即係救贖，就帶翻嚟嗰一個 moment。好，因為我哋上次有講過嗰個經文裏邊到最後尾有講，你咁樣做咧嚟紀念我嘛。因為我哋上次有講過，我哋過往一路嘅解釋嗰個紀念我係乜嘢？我就以為係紀念耶穌死同埋復活兩件事啫。但係其實我哋相信喺當時候，當耶穌話你要紀念我，要時時咁做紀念我咧，嗰個係一個耶穌整個生平裏邊你要記得，就唔係一個。好，呢個係我上次咁樣講。仲有冇啊？可唔可以用？我哋上次有討論過，可唔可以用餅同埋酒以外嘅嘢係嘛？我哋嘅共識係乜嘢？可唔可以啊？可以啊！咁我哋可唔可以用乳豬啊？我哋上次嘅共識係咩啊？最好唔好。OK， 好好啦。咁我想講一講就係我哋呢一度有一大紮所謂我哋喺呢個教會裏邊叫主立喎，係咪啊？主立教會同埋使徒會。我當係啫嚇，我哋唔係開緊咩國際大會啊！我哋就已經有呢個咁嘅共識。呢個共識咧係睇你哋嗰度嘅啫。但係你見到我上次花咗差唔多成個幾鐘頭喺度討論呢件事，呢個過程嘅意義在係釐清。我唔做呢個過程得唔得？如果我從今而行，我話我教會有牧師喺度，有阿寶琪喺度，我哋兩個你唔使問，我哋一定係一樣咁諗法㗎啦。一嚟俾咗個答案你哋，大家唔使問啦，就咁樣。呢個以往係咁樣㗎，而家我話唔得，我哋加翻呢個過程。呢個過程對教會對你哋有咩意義？強迫大家去思考，即係又唔係強迫，但係你係要你去思考嘅時候，會更加明白背後嘅意義，係每一個人都會明白背後嘅意義。即係當大家 come up 咗一個 solution，一個共識嘅時候，大家都知道點解有呢個共識。係我都唔知我牧師話嘅啫。咁人哋問起嘅時候，你解釋唔到嘅時候，其實就斷咗一層。咁開始好多嘢就大家有得質疑嘅。即係你我變咗佢根基唔夠穩陣啦，好似。即係有冇人同意？但係有啲好毒嘅招喎，佢講乜嘢？但我唔係。我哋有時候咧，當我哋因為大家可以熟多啲，我就做呢啲比較查嘅，即係冇佢。你話你同意啊嘛？你同意佢啲咩？同意佢，即係明白個背後嘅原因。我解釋就唔係基於我聽人講嘅嘢，而係我聽嘅係神點樣講咯，即係聖經點樣講咯。OK， 咁你有冇諗點解以往我哋咁？好似牧師講幾句，你哋就會信晒。你有冇諗過點解你哋以前會咁樣？權威咧？權威，你仲信權威咩？我信㗎，直相信政府。每一句都入咗我心坎啦，講笑啊！OK， 點解我哋以前會咁？唔使諗咪最舒服咯。OK， 唔使諗就最舒服。係嘛？有冇其他諗法？點解我哋會咁樣嘅？其實有個信任喺度嘅。有個信任喺度。OK。老師讀過神學㗎嘛，我哋冇讀過㗎嘛。OK，我有個問題想問大家喎。點解咁多嘅教會嘅弟兄姊妹，佢可能喺有冇人做呢度做電腦啊，做呢個複雜嘅數學研究嘅人喺度？
或者係做走晒，即係唔翻嚟啦佢又。請假。O.K. 請咗假，唔係佢啲計數啊，計數好叻，有啲唔同嘅專業好叻係咪啊？喺教會裏面其實好多咁嘅人，但係一嚟到去到睇聖經咧，你有冇發覺好多弟兄姊妹佢都好似發覺對聖經有一種好求其，唔好似明又好似唔明嘅呢種狀態。點解會咁嘅？我哋好似嗱，每次譬如我講起聖經，譬如講起呢個聖餐，大家總會諗起兩節，諗起下嘅，好似聖經有講過，我哋要認罪祈禱嘛咁啊！我哋有好多呢啲模糊嘅嘢，但係如果我要話，唔該你清清楚楚講出你嘅立場出嚟啊！其實你發覺大部分弟兄姊妹都唔會咁做，點解？因為講唔到。點解講唔到？你翻嚟教會幾耐？細細個翻嘅。邊個你牧師？我講少少。以前好啊，講以前嗰啲。你遇過，肯定遇過好多好好牧師、好好老師係咪？點解我哋會咁嘅咧？咪好似同一樣嘢，其實好多人同你講過，咁你就自然咧，好似廣告咁樣，你會即就算你背唔晒成段經文，你都會 catch 到嗰兩個字，都會入依兩個字嘅，係啦。咁但係中間入邊就可能好少係互相真係去研經，或者可能去再咀嚼，可能咀嚼啦，咀嚼入邊嘅意思，或者係再了解去上文下理，甚至可能其他個背景，總之。喺個畫面上面印象，嗰個人同我講係咁嘅，自己唔慘啊，信一信係咁樣啦，就係咁樣咯。OK，咁呢個係你哋個人嘅靈性問題，定係呢個制度嘅問題？定係一個我咁問，但係你要諗喎，如果係你哋嘅靈性問題咧，其實就唔應該請我哋嘅，應該請一個人開個特會俾你。呢個但我真係想問，係靈性嘅問題，定係制度上面嘅問題？如果係制度，係咩問題？我覺得兩樣都有問題。即係你翻學校讀書，你都要考試。即係你聽書，咁你都唔一定 sure 你自己識，所以你會翻屋企温書，跟住先會考試。咁但係教會係唔使考試㗎嘛。咁所以你每個禮拜翻嚟聽完之後，咁你就以為自己識咯，都唔會有得 prove 你識唔識。咁教會，即係我唔係話教會一定要俾你考試，咁但係意思就係，即係教會或者嗰個制度嘅問題係，就係好單向，佢都唔會 sure，即係又唔可以叫唔 sure 嘅，即係佢都唔需要理你有冇真係明白呢件事。可能或者咁講啦，嗰個交成績表嗰樣嘢就係，好似係你聽完嗰個道理會行翻出嚟，即係實踐啦。咁但係制度或者每個禮拜翻嚟教會，佢最多 take 你 attendance， 知道你有翻教會啫。但係你唔需要去交代你有冇實踐到上個禮拜嗰個度。咁呢個係制度嘅問題。咁但係同樣就係如果你作為一個好學生，你真係好想知自己識唔識，咁你就應該翻去温書啦，即係你翻去睇聖經啦。跟住然之後你就嘗試行出嚟啦。咁呢個係學生自己。所以教會冇一個考核嘅制度係咪？又覺得我哋唔需要，甚至嗱唔好意思，我提嘅就係、有時甚至乎我哋覺得我哋會咁同呢啲所謂唔係受好多教育嘅弟兄姊妹講咁嘅諗法，你唔知你會唔會諗就係佢哋都唔係讀好多書，佢哋唔使點樣明白聖經，我講俾佢聽就得㗎啦。會唔會啊？嗱，因為咧，你唔會試下講點解唔會？佢唔識。好多師奶唔識睇聖經㗎，又唔識字。有好多方法㗎嘛，有閲讀，即係有播聲音嗰啲㗎嘛。咁其實播聲音嗰啲都可以幫到佢，即係唔一定要識字。只係幫到佢聽㗎，幫到佢明喎。咁當然有人同佢解就好啲咯。咁就係好啲人。所以同埋你崇拜都冇一個答問環節㗎嘛，冇去到最後大家冇咩問題冇啊嘛，最後你係祈禱就完啊嘛，係咪？即係如果頭先講嘅有冇人唔明咁嘛，係冇呢啲咁嘅。咁所以咪
跟住冇人會覺得，即係如果當個人問嘅時候，你唔會自己走去問㗎嘛。即係我覺得係唔知係咪即係中國人嘅性格嘅唔係全世界都係咁，全世界教會都係。冇理由個個都唔問我問㗎，有時當我如果唔過去信咗10幾20年之後，冇人我一嚟問問題㗎嘛。冇錯啦，咁咪一路問。所以成個教會都唔會問你嘅，咁你就坐喺度聽。唔係，同埋我覺得最難係唔知自己唔明啲咩。係啦，你講完一輪係啦，即係所以其實佢唔明啲咩咧，中間入邊又好似似是而非，咁樣講又好似有道理喎，但係又好似即係跟住你懶啦，跟住諗一下，唔好諗啦，去食飯啦。我覺得都係同個靈性嘅問題，即係總係覺得牧師講緊或者即係係喎啱喎，總係覺得你嘅 content 我即係唔敢講啊，即係就算我覺得唔明咧可能諗係奧秘嚟㗎嘛，成日奧秘，我唔明係因為我嘅問題，但係可能我唔明係因為我睇聖經唔夠佢多，即係我自己同神關係可能唔夠好，所以我唔明咯，即係。喺呢一個咁嘅諗法底下咧，就我覺得個問題係我自己要睇多啲啫。個問題唔係牧師講嘢有冇問題嘅，我要諗多啲。但係我都諗翻，其實我哋之前，譬如我之前嘅教會，我嘅成長，我嘅牧師係成日挑戰我哋，即係佢講道嗰樣嘢就最好唔好信晒牧師啊，最好你自己翻去睇。即係我覺得而家都好多咁嘅氣氛嘅，咁但係我覺得點解都仲唔去？即係點解牧師講到咁啦？你自己要睇啊，你翻去睇下，唔好信晒我啊咁。但係咧，我自己都覺得，無論係讀唔讀得書嘅人啦，大部分係呢一個靈性嘅問題，即係總係覺得，如果我聽到有啲 question 咧，我都唔敢 question 出嚟，都係覺得我呢個奧秘係我自己唔明啫，即係或者我係唔夠努力去查考，或者我唔夠。所以係我有一日會明嘅，即係未必會覺得我要 challenge 或者我問多啲咯。我覺得係咁。師母啱啱話呢個係靈性問題，有人唔同意師母。我唔同意。我唔敢講呢啲嘢嘅，其實。架構問題。架構問題。呢個平台都唔係咁嘅設計，我哋而家。佢成個教會，傳統教會。主流教會啦，個設計根本就冇考慮到你，除非係查經班咯。咁但係查經班係咪真係呢種討論式咧？又唔係完全喎，即係知識性。係啦，咁所以咧佢就知道呢卷書講乜，最後尾佢都唔會去懷疑某啲嘢嘅，因為根本個過程就唔係叫你去反錯，個過程就係叫你知啲乜嘢。咁樣係個架構。同唔同意啊？同唔同意啊？冇人敢再噏喎，因為我驚你驚我問你同意啲乜嘢，跟住全部都舉手唔同意，跟住我都會問你唔同意啲咩，好陰功啊呢個。但其實架構係有問題咯，但係靈性都係一個 factor 嚟嘅，就唔可以話淨係一個 reason，或者呢個係已經係個答案。咁你個人你熱唔熱切去追求神嘅話語，去明佢，即係譬如好似我之間咁樣，佢講到佢就會睇佢有冇講得啱啊，喺度查，即係查相關或者語文嗰啲，即係你個人嗰個諗法嗰個靈性係咪好緊張，或者我就係接收佢講嘢咧，咁當然係好多牧師講得唔啱，即係佢嘅理解或者有啲滲咗佢嘅立場 whatever 啦，咁你聽落去咦好似又唔好啱聖經喎，但係你又要去查，你要印證嗰陣時，咁即係你話如果都係單向呢個制度，但係你可以係自己去 find out 去。我想問你先生有冇試過查過，發覺有啲傳道真係講錯嘢？咁點算啊佢？佢有時完咗咪和傳就唔走埋去講。咁但係有啲人係鬥唔高興嘅，覺得係一路聽到一路 check， 嗰啲咧有幾個咧，有啲 fact check 喺度係咪？ fact check 係
OK。我覺得係應該咁。但係你哋全部今個禮拜日全部攞嘢，一件保期袋全部企晒喺度喺度揸。好，放馬過嚟。呢度唔得，呢度唔得。特登俾我講完先，唔好暫停我喎。過咗就唔記得咗㗎啦嘛，一條當刻嘅哲理咯。得唔得？我有喎。得唔得啊？即係可唔可以當刻就有一個講道，你要答音㗎？要舉手。要答音或者答聲㗎嘛？我相信。主席要做多樣嘢。或者舉。正史咧，有冇人有意見嘅？因為有時候我自己坦白，我亦都覺得有啲時間，我覺得如果咁樣嘅方式咧，我會有啲，我都會有我作為一個講嘢嘅人咧，我都會有少少唔舒服嘅。不過所以咧，我都對我個羣體有一個要求，就係你有冇準備過嚟聽我講嘢嘅咧？即係譬如我問我俾你碌屎，你有冇睇㗎？我冇睇嘅，因為呢排好忙啊咁樣。咁所以咧，我就好似對住，即係你又要同我討論喎。但係你又冇一個好嘅 foundation 嚟同我一齊傾喎，咁跟住咧我又要將我啲碌屎教一次咧，咁其實我又對我嘅聽眾都好有要求啊。好，咁我翻翻去頭先嗰個問題就係、即係當我哋有好多呢啲討論嘅時候，我頭先有一個突然間有個諗法喺度經過咧，就係、你知我哋啲講道其實真係我越嚟越覺得，即係我中意講嘢，但我越發覺講道真係冇乜好大作用。你諗諗，我哋每個禮拜做牧師喺台上面講道，你估我哋最想係乜嘢？唔係食飯。祝福你快啲成為牧師。我想弟兄姊妹照住我所講嘅嘢去做嘅。咁但係我哋嘅現實係乜嘢？冇人會記得，甚至乎根本冇人照做。你諗一諗，我哋全世界90%以上嘅教會都係咁樣，牧師咁樣訓練會友。訓練會友乜嘢？唔做。訓練你聽，證明我嘅嘢啱唔啱，有冇道理。fact check 完之後，完，你走啦。你下個禮拜再嚟聽我，再嚟評我呢篇講道，跟住你覺得好，跟住點啊？翻去係俾5粒星，跟住走。你諗一諗，我哋係咪真係咁？我教會係咪咁訓練緊啲弟兄姊妹？可能你都冇一種，我今個禮拜翻嚟聽下，我究竟我要點樣實踐講道嘅？我完全冇㗎。咪到如果你聽到同道好扎心，你會諗，然後會嘗試一下。係。當然如果同好悶嘅時候，你就冇反應。係。所以要好精彩，你就會有啲扎心。即係有個扎心出嚟嘅。係啊，佢扎心，跟住你因為扎心帶嚟生命嘅改變有幾多？你哋唔好咁認真答我呢個問題。不過我哋只係諗，其實令你好扎心嘅，我諗我哋都有。不過真係因為扎心，或者有時候因為一堂講道，一堂我好用心嘅講道，弟兄姊妹有呢種咁嘅諗法，我覺得我要跟住要照做，要改變，其實好少㗎，因為都係你個人喺度做緊啫嘛。你聽到我咁講，跟住你翻去喺度努力係嘛？要同屋企人改善關係，同老婆講聲對唔住啊嘛。跟住到咗下午茶時間，你都唔記得咗啦，咁你又忘記咗佢嚇。咁但係其實我哋發覺成個教會唔係靈性嘅問題，可能我哋嘅機制都有啲問題，就係根本我哋唔會諗你有冇實踐過聖經信，即係屬靈信仰。好啦，所以咧，我哋今日我想講嘅就係、其實喺初代教會嚇，我哋覆返一啲嘢先。初代教會嗰個討論咧，係佢哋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嚇。我睇翻呢一幅圖咯嚇，3至4個小時嘅聚會咧，其實呢個係第1世紀，但係其實如果我哋真正發生喺今日香港咧，我想俾大家一齊諗下，如果我哋話我哋將咧喺第1世紀嘅教會嘅聚會攞翻嚟咧，佢大概嘅模樣就係咁噶啦。每個禮拜喺我屋企，我請一班人嚟我屋企食飯，佢係我成日都會嚟嘅，可能有夫妻帶埋佢嘅兒女嚟。有啱啱嚟結婚嘅，亦都有個年青人喺度係嘛，有個比較大年紀嘅老婦喺度啊咁樣，一齊喺度食飯。
食飯之後，我就係嗰個家主會抹餅，抹完餅之後咧，咁佢哋即係好喺台上面好多傾偈討論啦、近況啦、生活啦嗬。食完餐飯之後咧，我哋就會飲一個杯，飲杯之後咧，先好台邊嘅嘢咯，就會有一個叫做主題討論嘅時候。咩叫主題討論？就係、其實初代教會都唔會即係話我真係唔會時時有一個叫做牧師傳道嚟講道。不過可能佢最近喺我哋嘅城市裏邊發生緊一啲題目，仲有咩題目可以討論啊？跳樓譬如青少年跳樓嘅問題好嚴重係嘛？佢突然間可以出去外邊旅行都已經發生呢啲事。我哋大家就喺討論下究竟我哋嘅城市發生啲咩事啊？點解咁多人自殺嘅咁樣？我哋世界第一咧，而家就嚟攞到啦，就係、是、嗰個自殺率就係第一啦，超英趕美啦咁樣哦。嗰度討論究竟聖經嘅立場又話俾我聽啲咩咧？我信仰話俾我聽啲咩咧？咁我哋好多呢啲嘅討論，有人帶，亦都有人好關心呢個城市，有人亦都可能好熟使徒嘅書信，佢攞到使徒書信出嚟咁討論。好啦，咁啲細路仔喺邊啊？聽住一齊聽，一齊聽有冇作用？有幾大作用？唔知都幾大，因為身教係好重要，即係你係睇父母去點樣做。而如果佢哋一直都喺後邊玩嘅話，咁其實你幾時開始容許佢參與呢個討論？其實係冇過。你一日唔教佢去討論，佢一日都唔會識得去討論。啲小朋友我覺得學嘢好快。咁所以佢可以唔講嘢，即係你都要教佢。首先 discipline 佢坐喺度，你要聽。佢走嚟走去就係你要控制。等佢識得呢個就係應該係咁樣咯。細個就識，我覺得好重要。真係好喎！即係有福教會，有呢個諗法就可以做爸爸啦。唔好理佢行唔行得通啊，係咪啊？但係有業最緊有呢個諗法。因為生咗先知道啲嘢係點做㗎嘛，你未生點知啊？係咪啊？好，但係事實係咁嘅，因為喺好多我哋因為好多人都問喺咁嘅聚會裏邊，平時因為我哋喺好傳統嘅教會裏邊就覺得需要有護幼啦，以前係嘛？或者你教會大少少叫兒童主日學啦，再勁少少係咩啊？有兒童教會啦，係咪？所以你要好有規模。但喺一個小家裏邊咧，其實我哋好多時候我哋鼓勵佢可能有兩個諗法，一就係可能請其中一兩個媽咪犧牲自己嗰個討論嘅時間，佢真係走去教啲好細個，佢都同佢講下故事，同佢一齊傾下，呢個係其中一個。但係另一個我哋好主張嘅方式咧，就係佢哋全部坐晒喺度。如果係小學以上嘅小朋友，我哋會要求爸爸媽媽咧，要求啲小朋友咧同爸爸媽媽坐埋一齊。佢可以帶自己本畫簿嚟畫嘢，佢喺側邊做下功課都得，但係佢一定要喺個討論嘅現場。有咩好處咧？我哋真係經過一個好長嘅時間，呢個喺香港或者喺國內咧都有啲咁嘅經驗，就係其實啲細路仔根本就喺度聽緊你講嘢。係啊，即係你有時你諗下，你以為你兩公婆嗌交，佢聽唔到嘅係嘛？睇你個樣就知道你嗌啲乜嘢啊！因為我哋有時成日都以為細路仔唔聽。將佢擺喺現場，當然啦，呢個就真係好食先。Jackie 啊，你嗰個覺得好犀利，我記得你咁犀利我其實專門記得嘅。當你擺喺個現場，其實佢係聽到，佢會明白，佢會入心，但係要有爸爸或者做媽媽嘅我要喺度咧，要求小朋友喺度。我哋呢代唔係咁嘅，放縱細路仔放得好緊要啊嘛。仲有另外一樣嘢喎，就係呢個係我哋好少呢種意識嘅，就係。假設你兩個有個細路喺度走嚟走去，又爬又捐山窿。牧師師母，如果喺個傳統嘅教會裏面，唔好講牧師師母，寶琪同埋阿 Linda 喺度，好傳統嘅教會就會點做？忍住係咪？再跑啊！提醒佢哋緊我哋呢個仔。但係如果提醒佢父母如果我哋係一個信仰嘅群體，喺一個家，咁應該點做？要接受啦，當然唔係叫你走去鬧佢啦，係咪？但係你會幫手教。係。如果你睇我哋呢個係我哋喺嗰個制度嘅教會呢邊，你係冇辦法做，而且我哋盡量同人保持遠嘅關係。阿 Linda 同阿寶琪佢哋牧師嘅仔女出事，我哋請你原諒。我牧師仔啊，魔鬼仔啊嘛，你俾我呢個字。
唔好搞佢，話佢用乜嘢佢哋唔開心啊。保持距離。但係如果我話你真係有一個小教會嘅 mindset， 一個家庭嘅 mindset， 佢哋嘅細路仔有問題，即係邊個有問題？我哋成個家有問題喎。佢個細路仔信仰上邊有啲嘢諗唔通，因為做爸爸媽媽嘅都有限制，咁邊個去教佢哋啊？咪由你哋咯。但係我哋因為唔係喺呢種咁嘅 setting 裏邊長大，你就成日都諗，即係因為我哋喺傳統嘅教會裏邊，好有制度嘅教會裏邊，我哋就諗制度咯。哇！啲細路咁樣，好，我而家咧就編兩個人出去教主日學，嗰兩個成日唔夠班啊，走去上啲堂教佢哋點樣教主日學。其實你走嚟走去都喺個制度嘅遊戲裏邊玩緊。但係如果我哋慢慢你捉到晒，原來成件事一個家庭裏邊嘅事，我又重新扭轉晒，即係大家一齊重新扭轉，究竟家庭教會係一樣點樣嘅事嘅時候咧，你就發覺有一日，咦，我可以走出嚟，喂，細路唔好咁曳咯喎，係嘛？我唔會打你嘅，不過你一陣間就知道啦咁樣。即係我哋可能有好多唔同嘅方法，總之佢都係我嘅仔，我哋要咁樣教導。但係呢個係喺呢個家庭教會裏邊咧，我哋會見到嘅嘢，所以係同我哋而家嘅 setting 咧係好唔同嘅。好啦，完咗啦，咁我哋跟住咧又會可能啲細路仔，可能又會有啲細路仔，甚至有大人一齊唱歌唱詩，又翻細路仔嗰度。細路仔聽唔聽到呢啲詩歌？佢好知㗎，係嘛？我唔知有冇見過啲細路咧唱嗰啲叫咩啊？嗰啲流行曲咧，佢根本識會㗎。小朋友嗰個年紀咧，其實愛嚟背嘢㗎，係咪？你唔好否定嗰啲背嘢嘅嗰啲日子，其實係好重要嘅。我有時我都怨我媽㗎，因為我呢個人咧，我媽俾好多自由，我應該背嘢嘅時候睇歷史嘅時候咧，佢唔使我睇嘅，淨係俾我放我就咁執不斷咁睇好多唔同嘅書，但係按我自己中意。但係我咧，其實我應該讀好多歷史咧，我人就會有啲唔同。但係問題就係，即係我想講嘅係嗰啲日子其實對細路仔好重要，但係我哋因為只有個制度化嘅思考，所以我諗唔到呢件咁嘅事。但係你諗下，如果你個細路仔喺你嘅家，在你嘅家裏邊5年、10年，佢咁長大，佢將來有一班真係佢家裏邊嘅屬靈嘅長輩陪佢長大，你諗下，比起我哋喺個建制裏邊差幾遠？我哋唔係講外邊嗰啲所謂嘅其他即係宗教活動，佢唔可以參與啊，佢可以去參加 CCMN 嘅短宣，佢都可以去，但係嗰個唔可以係同我哋有時啱啱好調轉啊！我哋教會唔教。等 CCMN 嗰啲逼下佢行石春路啦，掠套佢兩口水，等佢知道信耶穌嘅咁難。大佬啊，你平時喺屋企喺你個信仰嘅家庭裏邊，唔係咁教佢，你叫佢出去俾人吐口水，你知我講咩？你哋俾人吐過㗎嘛？我總之你唔好話，你第時做宣教士就唔使。呢個講咗啲秘密啲人。OK 嗱，你明我講就係，我哋唔應該將啲嘢調轉，我哋就係將佢調轉，並且視為咧係正確。所以我一路咁講，你就知道原來第一世紀點解喺呢個教育裏邊咁強咧？係因為嗰幾個鐘頭嘅聚會，小朋友係全程參與，而且佢聽。仲有喎，你諗諗喺猶太人嘅間屋企裏邊，16歲之前做咩㗎？應該係8歲之前，唔係16歲。8歲之前係背所有嘅五經，佢背書嘅咋，佢唔需要理解嘅。所以背係好緊要。16歲佢已經夠成年可以結婚，但係佢已經明白可以同人討論嗰啲經文。所以頭先姊妹有問佢話：咁如果遇上嗰啲冇教育經驗嘅人，其實我哋好多呢咁嘅情況。我哋通常以為我哋自己講嘢會即係我哋讀過書講嘢就識得睇字嘅人會好專心啲，係咪？我哋有一個經驗就係咁樣，我哋同一啲文盲嘅人去教我哋，遲啲會介紹大家嘅手語原則。佢基本上冇書，咁之後佢一人喺度講，嗰個人就聽。咁但係我哋即係翻嚟嘅 feedback 咧，就係話嗰啲文盲嘅人咧，佢反而因為佢冇辦法睇到文字，佢係更加專心去聽嗰個人講嘅每一句説話。只不過係個氛圍會話俾佢聽，你唔使學㗎啦，你哋唔識字，你唔明㗎啦。如果我哋不停咁樣講呢啲嘢咧，佢就會覺得，係喎，我唔使明㗎。呢個教會咧係佢啲讀得書多嘅人，讀大學嘅人，
先至會明白聖經嘅，我唔使嘅。咁所以我頭先問係機制嘅問題，定係我哋個人嘅問題咧？咁我自己時時都覺得，當然我唔會話個人冇問題嘅嚇，但係個機制其實出咗好多問題，造成咗我哋出咗一大堆嘅困難。好，所以新約教會其實就係咁樣嘅啫，咁簡單嗬。我講一講個歷史啊嚇，呢個部分我有冇教過 ？OK， 好啊。如果我哋問乜嘢係教會咧？呢個字本身，如果你查字典咧，你會查到呢幾個意思：建築物啦、神職人員啦、信眾嘅組織啦、公共嘅崇拜啦，或者係神職人員嗰種嘅專業啦嚇。譬如你星期日喺你隔離三嬸見到你出門口，問你去邊啊？你去點答佢啊？我返教會。返教會，咁佢水裏邊就會諗，教會就係咩啊？就係、是、有個地方私下有咩話？星期日一班人去聽下嘢咁。係啊，所以就算未信耶穌嘅人咧，佢都有呢個咁諗法，因為我哋不斷咁教育佢哋返教會就等於返一個地方，係咪？我哋呢個咁樣諗法咧，未信呢個 Webster 字典係咩咧？係一本 secular 嘅 dictionary， 一個世俗嘅字典嚟嘅。佢係咁樣講，但係呢個係絕對 fit 晒我哋今日大部分人對教會嘅睇法，冇人會反對。咁但係問題係聖經唔係咁樣喎。但係點解會有呢個咁嘅事咧？就係、是、如果你睇我本書裏邊就有，我一定會介紹呢個人嘅叫伊格拿雕，好好嘅教父，早期嘅教父。不過佢好就係好啦。不過咧，我可唔可以請你大聲幫我讀一讀呢度啊？好嘛？早期教會在內憂外患中，既又面對逼迫，又面對異端的盛行。教父伊格拿雕在115年，他往羅馬殉道途中寫幾封信給各地，信中他強調主教職位的重要性。主教有絕對權柄，只有他可以主持洗禮及聖餐，甚至外言也需要他在場。伊格拿雕毫不妥協為主教地位辯護。到了2世紀中葉，伊格拿雕的提議廣被接納，主教制度很快就在教會中形成了階級：神職人員與平信徒。這兩階級的分野隨歷史發展越來越明顯。好啦，原本咧，就係咁嘅，好簡單一個家庭裏邊。咁但係歷史話俾我哋聽，唔好意思啊，歷史話俾我哋聽咧。慢慢教會原本個個都喺屋企裏邊進行嘅時候，有呢位嘅伊格拿雕啊，因為咧呢位主教咧，其實喺當時候一個區裏邊就係一個比較選出嚟比較重要嘅主教嘅英文，其實就係一個牧師嚟嘅。即係其實我哋咧今日咪分咩叫主教，咩叫監督，咩叫做長老啊、牧師嘅。其實咧監督啦、監督啦、牧師啦、主教呢幾個字咧，喺新約聖經咧係撈亂用嘅，係我哋今日先將佢分成我高級一啲，係嘛？阿保琪又再高過一級，所以佢叫做監督。第時我哋嘅兩個一齊爭，你教會大啲，所以咧佢就可以升咗做主教啦。我哋咁樣，但係初期咧其實基本冇，只不過係幾個區裏邊可能需要一個嘅教父佢去管理多少少呢個教會。呢個伊格拿雕係咩人嚟嘅咧？佢係一個教父啦。佢咧其實當時候咧，佢喺115年嘅時候被捉咗，並且咧就帶緊佢去羅馬。咁喺呢個羅馬嘅過程裏邊咧，今日我哋就去羅馬要幾耐咧？我其實唔係好耐嘅啫，但係竟然喺佢咧差唔多成年嘅時間捉咗佢，一路去到羅馬差唔多成年嘅時間，一陣間又韞下佢，一陣間又帶佢出嚟行下。最喺呢一年裏邊咧，佢寫咗好幾封信咧，俾唔同嘅教會。當時候咧，佢只係講下嘅啫，就係話，因為當時教會內憂外患，內憂係咩咧？就係教會裏邊開始有一啲嘅唔同嘅學説啦。外患嘅就係好多逼迫，因為咁樣，咁主教佢就話啦，嗱，有主教職位好重要，因為有我喺度就可以決定有冇異端啊嘛，係咪？所以緊要係咪？主教甚至有絕對權柄咧，就係驚你哋洗禮聖餐咧，你哋都做錯，所以喺115年嘅時候咧，佢就講。外言咧
都需要佢喺現場嘅時候咧，你哋先至唔會做錯。佢咧去到其實佢死咗之後咧，其實你諗下係冇乜人理佢嘅嘢。不過咧，隨住歷史咧慢慢一路進程嘅時候咧，去到2世紀中葉嘅時候咧，佢嘅建議咧就先至越嚟越多人去接納佢嘅意見。開始咧主教制度就分咗2個階層，一個叫做神職人員，一個叫做平信徒。2個階級咁個分野咧，今日越嚟越明顯啦。今日嚟到呢個，其實我哋就越嚟發覺，我哋咧就係神職人員啦。你哋係咩人？我冇聽過呢個字。OK， 我平信徒喎，冇咩？好夠普通。夠普通好。夠普通係咪？呢個年頭千祈唔好突出嚟啦。如果叫你特信徒就慘啦，平信徒幾好啊？係咪？好啦，問題係弟兄姊妹，你覺得如何啊？嗱。主教，我哋一齊討論一下。主教都係一片好心，而且當時真係內憂外患啊嘛，唔係冇嘢噶嘛，所以佢咁嘅建議，大家點睇啊？覺得同意嘅請舉手。唔係，你覺得點啊？即係覺得係咯，就係咁，所以先至咁分啫嘛。如果唔係冇一啲專業嘅神職人員咁保護你哋，你哋恩納唔係咩主立教會係咪？營主係唔好意思，營主教會冇咗㗎啦，冇保期，所以你真係需要有佢㗎嘛，係咪？你講緊同意同意佢當時咁做，係啊。當時嘅環境咁樣做。佢出發點係啱嘅，係好事嚟嘅。因為佢有講係有異端啊嘛。係。咁如果冇一個即係叫做有啲權威啲嘅又識得分嘅人出現，咁咪人講嘅啲人都會聽㗎嘛。係會搞一搞，咪會走散晒咯。係，咁要做嘅唔係應該教育大家去分辨邊啲係異端，邊啲唔係，咁咪大家都分到，唔使靠一個人去做咯。係，我都好奇，如果嗰陣時其實喺即係呢啲事發生之前，或者呢個體制城市之前都係小家㗎嘛。咁如果小家係咁成功咁順利，咁點解會出現咁多異端，而大家係即係分辨唔到邊啲係異端？咁係咪即係其實喺小家呢個執行嘅過程中間，其實係出現咗啲問題，令到大家好似 off track，可能開始大家嘅討論已經唔再係喺神入邊，所以大家都冇咗對於異端嗰個敏感。即係點解會有異端？一開始點解會出現異端先？我反而比較奇怪。因為你小家都係好 open 㗎嘛，你係 open 任何人嚟㗎嘛，咁你嗰啲就會有即係有心人裝無心人咯，佢要混入嚟就難咗咯。即係我意思係咪即係嗰個小家其實個制度上其實都有漏洞咁嘅意思？唔係，你小家就係要發展啊嘛，咁你唔一路廣納啲唔同嘅人嚟，你又點樣再發展咧？同埋廣納嘅過程，你真係有機會係立錯咗啲嘢㗎嘛。我明啊，我亦都認同啊，只不過係點解我哋冇一個喺小家冇一個能力去發現到異端？因為嗰啲人好醒咯。佢唔會好明顯地俾你知道佢係有問題。咁但係點解你喺即係你喺神面前冇人整過神啊啩？點解如果你小家你跟住神去行嘅話，點解你會分辨唔到即係分辨唔到？我以前都試過㗎，東方閃電啊，都試過參入去教會裏邊咧。我都明㗎，咁但係正常。點解會令到佢？係啊，點解分辨唔到先？即係如果你係基督徒，你真係跟住神你。我覺得係好多時討論咧，好容易就係越討論就越嚟越偏㗎嘛。即係就算自己開小組都係啦，講下就唔係嗰個題目㗎嘛。即係當有啲人係講下唔係嗰個題目，跟住有啲比較簡單啲嘅就你講又好似好有道理喎。咁而大家一個話有道理，兩個話有道理，咁佢就形成咗佢哋自己嘅道理啦。咁而會唔會中間又有啲人去好似猶大咁啊？有一啲嘅自己嘅心思意念，咁不如我哋咁樣啦，就可能。以催發異端嘅情況啦，咁但係又冇一個好權威嘅話俾你聽，喂唔係喎，你班人你哋唔好 out 貨啦，即係嗰一刻又冇啦，咁所以出現咗教父佢嗰個情況就係話俾你，我去話俾你聽啦，咁費事你哋傾偈食飯嗰時亂咁講啦，即係嗰刻佢可能佢叉隻腳埋係其實係好易嘅，但係只不過係真係呢件事嗰時大家就會即係長遠嚟講，又可能佢個已經係殉道到啦，咁其實就會越嚟越冇咗佢原本嘅意義，同埋真係維持翻唔到當時個情況。講一個聖經嘅例子俾大家聽，帖撒羅尼迦教會佢係屬於教會即係保羅寫嘅書信裏邊咧早期嘅書信。
你翻去有機會睇下第一章咧，保羅就讚呢個教會讚得佢好犀利，話佢喺亞該亞同埋另一個地方咧，將福音咧分享俾保羅傳咗福音俾佢哋，跟住佢將福音咧就傳咗去俾佢附近嘅2個大嘅城市，嗰啲人咧睇見佢哋咧，話佢哋咧信仰嘅表現啊各方面咧就做得好好，所以咧就保羅話，即係喺書信上面就講啦，喂，你哋啲福音咧都唔使我講啦，你哋已經用你嘅生命咧展示咗出嚟，呢個教會勁唔勁啊？如果保羅咁講係咪？但係你一去到帖撒羅尼迦前書第4章咧，你去喪禮咧就成日都聽見，你應該喺叫神會聽見。第4章講咩咧？佢就講咧，你哋中間有啲人連復活嘅事咧都唔係好清楚。嗱，係同一間教會喎，即係我唔係講緊2間教會喎，係一間教會。保羅話：哇，你哋好犀利啊！你竟然將福音咧傳到去其他地方，而且你嘅生命嘅表現各方面都做得好好。跟住去到第4章話：你哋呢班人喺復活嘅事上邊都出問題，所以咧先有嗰個咩號角聲吹起嘅時候咧，你哋咧就唔好傷。我而家要將神嘅道理話俾你聽，你唔好傷心啦，好似嗰啲冇指望嘅人一樣。嗰班人其實佢哋對復活嘅事咧唔係好了解。未死過。我未死過。咁因為喺當時候我哋有啲研究就話可能佢因為對呢啲未死過呢啲未來嘅嘢咧，佢哋冇一個好強嘅神學嘅諗法，即係冇人教，亦都真係對佢嚟講好多好新嘅諗法，所以佢裏邊咧其實真係好多偏差嘅。但我要咁講啊嚇，即係話，咦？你見到當你頭先問呢個問題，你要問一個帖撒羅尼迦教會，保羅口裏話佢好好嘅教會，佢竟然又喺呢個所謂嘅教義上面咧有偏差。你哋有冇人喺復活嘅道理上面有偏差？你咁大膽嘅？不過可能我哋都有係嘛？冇討論過啫係咪？因為我哋都有好多我哋自己文化背景㗎嘛，即係譬如你華人咁樣，我哋對於鬼神啊、死後生命有自己一啲好根深蒂固嘅諗法。咁譬如話，就算你話聖經咁樣，其實我哋都未必完全有猶太人嗰種背景。咁所以我又覺得嗰個過程都係一路即係理想地就係可以整合，但係事實上可能都係堆堆齊齊。OK。嗱，如果我哋要好明白就係當時嘅教會，其實佢係一個咁樣嘅狀況，福音進入嚟喺佢哋嘅外邦人嘅中間，其實佢哋好多人都唔係所謂好喺個信仰上面咧，好似我哋今日嗰啲咁教義性咁強嘅。對佢嚟講，教義唔係一個咁重要嘅問題。對佢嚟講，我知道耶穌是誰，同我嘅關係，並且佢嘅吩咐係乜嘢，對佢嚟講先係最重要。所以佢哋喺嗰啲唔同嘅信仰上面，有啲唔同嘅即係諗法偏差咧，係幾乎必然出現。你諗下，我哋今日即係我都話，其實如果我叫大家一齊講下，叫大家講下你嘅福音信息，你敢唔敢講啊？點解唔敢講啊？頭先你咪好大聲，又話咩嘅？點解？因為其實我哋都冇呢啲，我哋都唔係咁噶嘛。即係我哋發覺原來我哋都有呢啲偏差。嗱，我而家唔係講你嘅偏差係正常，即係合理嘅，而係喺當時候都係咁嘅狀況裏邊。咁所以喺當時候咧，的確係有機會出現咗呢個情況。但我跟住講一句比較大膽嘅説話，就係當時嘅第一世紀嘅教會，其實佢哋某程度喺佢嘅教會裏邊，有啲人係喺個信仰上邊可能有少少異端咁嘅情景，都會同佢一齊同行嘅。因為佢哋冇對教義嘅嘢唔係好似我哋今日有種潔癖啊，即係我唔知你有冇試過，我去菲律賓服侍當地嘅教會，連我名都未問，第一句問題你知會問我咩？梗係唔係啦，我亦都同佢一齊服侍啊嘛，就知我牧師啊嘛。佢第一個問題問我：你信唔信一次得救，永遠得救？佢乜嘢都唔問我。我翻大陸亦都有人咁問我：你信唔信？即係佢基本上所有嘢都唔問我。第一句問我：你信唔信一次得救，永遠得救？我心諗你做咩啊？因為對佢嚟講，呢個緊要，教義好緊要。你唔得，你就唔該翻屋企嚇，你唔好留喺我度服侍。嗱，即係我講緊嘅喺呢個
即係更加大嘅世界裏邊，佢哋有好多人係覺得呢種教義好緊要，但係喺初期教會基本上呢個唔係佢哋重視點，但係當然出問題啦，咁所以先至會出現呢一個咁嘅狀況。好啦，問題就係跟住下一個就係咁點樣應對？阿主教就話唔得，所以以後咧我喺度，你哋先可以發聖餐，就好明顯係嗰個所謂嘅愛言上面出咗問題啦。如果唔係都唔會有哥林多前後書啦，係咪？好明顯就係嗰啲究竟乜嘢係洗禮，點樣解聖經，佢喺度就最好啦，係咪？所以佢嘅意思係咩啊？佢嘅諗法就係以後一定要有專職受過訓練嘅人。但係你都要諗喎，所謂專職受過訓練，當然冇神學院冇呢啲嘢，所以佢嘅專職其實都唔係我哋今日心裏邊諗過。不過可能佢係要學多啲一個專心你唔好做嘢啦，你跟住我啦，我以後就日日我教你咁樣，可能係咁嘅做。保羅都係咁做嘅啫喎，其實佢3年喺以弗所就係咁樣同啲人日日咁樣砌聖經嘅喎。好啦，頭先你有提過乜嘢？你話除咗呢一個方法之外。你睇咗？都係人人都要識點樣分咯，即係學。當人人都明白聖經講乜咁咪唔使去。其他點睇啊？你對伊格拿雕佢呢個做法，你嘅有咩回應？都有一個問題咧，即係上一堂講教會網絡啦。咁其實除咗小家之外，都有個人會走落，即係去唔同小家有唔同，跟住可能唔同城市之間又會有個人負責去喺呢個城市，去喺嗰個城市。咁本身其實嗰個人其實有啲似主教，即係可能嗰個人就係比較即係可能熟悉聖經，可能更熟都會喺唔同嘅小家當中係一個有權威可以幫手管理嘅。咁點解有呢個使徒，但係都仲出現即係呢啲邪教乜乜嗰啲問題？真係好啊！不過我唔知係唔係，但係我想呢個主教其實係咪諗多咗？即係佢盛行啫嘛，即係佢好 common 啫嘛，都冇講話即係對佢有影響。即係我咁樣睇文字嘅話，即係會唔會係佢自己諗多咗，即係擔心得多咗，即係佢驚真係會有事咁樣。OK， 好嗱，首先咧有個好幾得意嘅，都真係嘅喎。上個禮拜咪話有使徒性網絡㗎嘛？咁火麒牧師都去探營主咯。營主都會咁變嘅。但係可能好忙㗎嘛，即係我淨係嚟到1日咁樣，咁都係其餘嗰364日咁樣，咁佢就自由發揮㗎啦嘛。咁你鼓勵到我一次，咁可能係嗰一 part manage 得好，咁但係其他 part 可能都係有啲嘢會出錯。OK， 咁所以請火麒牧師以後專職喺度做咪唔出問題咯。咁其他點算啊？訓練起多幾百間神學院，逢親做親服侍嘅人都要有個神學院，都要受訓練，咁咪得咯。咁所以咪又要形成咗呢個神職人同係咯，所以咪係要咁咯。應該係咪啊？你哋覺得係咪？咁神職人員佢教嘅道，頭先講道同埋行道係兩樣嘢嚟㗎嘛。係啦，所以其實而家個問題就係出現咗聽一回事，行一回事。嗰班人講嘅一回事，你講完一樣嘢，跟住係咪我行為上面你仍然陪我一齊去行，一齊去成長，又係另一回事。係啦，而家就係問題出現就係。所以係唔夠領袖嘅問題。唔係唔夠領袖，就算係夠領袖，係嗰個生命嘅同行。係啦，有可能有好多個領袖，甚至可能。咁領袖有冇人同佢同行？領袖有冇人同呢班領袖同行啦？領袖有冇同佢其他嘅家人一齊同行？係 OK 好。嗱，我又講一個事實俾你聽，有好多所謂異端嘅嗰啲嘅人咧，其實係受過神學訓練嘅。好多時候你提出一個好重要嘅 point 咧，就係其實有時候唔係神學觀念嘅問題。我大膽問啊，火麒牧師，你有冇講錯聖經啊？係啊，佢竟然講錯聖經啊！你估我有冇啊？大膽，梗係有啦，係咪？咁點解我同火麒牧師都唔會變咗做異端？有糾正，同埋有
邊有糾正我哋？應該糾正咪聖經咯，即係你再睇。OK，我要繼續睇聖經。OK 啊。係應該係。呢句就係。即係話我一方面我哋都有反省，我亦都有人會嚟睇，係嘛？其實係因為某程度我哋嘅品格都未去到咁差，我錯咗，我仍然可以改變。我哋自己做好多研究，有時好多睇咧，就係發覺，咦好多異端嘅人，即係做異端嘅人咧，唔係有做異端嘅人應該發明咗異端嘅人，成為異端，即係產生嘅異端嘅人，或者其實都唔係啲你嗰啲咩真耶穌教會之後真耶穌教會咧，嗰類咧就因為佢裏邊有好多佢自己堅持嘅諗法，有啲偏執，讓佢慢慢變成咗異端。所以其實呢個係品格嘅問題。所以頭先姊妹提嘅一個好重要嘅就係，其實就唔係究竟受幾多教育嘅問題，係有冇人可以同嗰個人同行，或者嗰個人本身係咪一個願意受教嘅人？嗰人唔受教，你俾佢咁多教，越多教育，佢越覺得我根本就啱，係咪啊？所以呢個係我哋睇見成件事咧，可能背後更加重要嘅原因。好啦，咁所以咧就我哋只係講我哋諗，我哋都冇得講錯對啦。因為經過佢之後咧，下一個我哋好出名嘅人咧就係君士坦丁。君士坦丁喺第四世紀嘅時候咧，佢就將基督教咧當時成為咗國教。嗱，我哋都要諗嚇，呢個要好立體地去諗，就係當時候咧，即係話你嗰啲人係咪好變質啊？哇！就要做國教都要。你嘗試想像一下，當時教會已經被逼迫300年，突然間有一日有個Donald Trump走嚟話俾你聽。從今以後，你唔使再受逼迫，你同我一齊。以後名正言順，你明知可能中間有好多妥協交換嘅啦，係咪？原諒我咁講係嘛？但係你會唔會話我唔得，我唔要，我堅持繼續受逼迫？梗係唔會啦，係咪？所以你當時係見到其實教會慢慢走進咗一個唔同嘅歷程裏邊。君士坦丁唔係 exactly 將基督教變成國教嘅，佢只係當時好大力咁提倡呢件事，並且話俾佢聽佢好多神聖嘅經驗喎。好啦，當時佢嘅諗法係咩咧？就係帝國出現咗，開始要諗點樣控制人民嘅心，最好嘅就係用宗教。所以當時基督教咧成為咗國教。好快講段歷史咯。好啦，成為國教之後咧，問題就仲多啦。呢個就講啦。從家到教會嘅改變咧，不如我請你幫我做 check。從家到教會的改變，始於在信徒的聚會中除去愛言。在第2世紀後葉，餅和杯與吃飯就完全分開了。但教會最終禁止愛言是在第4世紀末，大概在特士良時代。特普良，唔好意思，我寫錯咗。我讀錯。特普良時代。餅和杯開始與吃飯分開，愛言在基督徒中間受到禁止。拋棄了吃飯之後，擘餅、愛言、主的晚餐這些術語也消失了。對於今天的神聖儀式的常見術語，是聖餐、晚餐不再是一個社群事件，它更多是一個祭司性儀式，眾人只能從遠處觀看。OK 嗱，我想你要知道咧就係、嗰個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從家到教堂咧，其實最重要係嗰個餅同埋食飯咧完全分開咗，冇呢啲咁嘅分辨嘅時候咧，其實大部分人你可以去下教會又得，不過翻嚟屋企咧，我仍然都可以繼續有愛言、有擘餅、有呢啲一切嘅嘢可以喺屋企裏邊做。但係當佢成為咗國教咧，係被禁止嘅。我講清楚係禁止嘅，佢唔係話你中意就係唔準再咁做。咁樣唔準佢再咁做嘅時候咧，連名都冇埋。你今日發覺我哋大部分人都覺得，即係我哋由上個禮拜開始喺度抹餅嘅時候咧，你硬係覺得我唔可以唔叫佢做聖餐㗎，係咪？即係就明明想叫佢做，連名你都唔知可以叫乜嘢，係咪啊？但係聖餐，又覺得好似好唔似咁，所以我哋大家就好多神學上面嘅討論啦。究竟嗰個餅係乜嘢？係咪可以用葡萄汁代替葡萄汁？你發覺其實喺當時只不過係一餐飯嚟嘅啫，冇我哋諗得咁複雜。但係禁止咗
嘅時候，就多咗一個祭司性嘅儀式，就係、是、你今日見到有個人係特定嘅人嚇你要被批准先可以做呢件事。我哋遠遠咁望，你知唔知天主教叫彌撒㗎嘛？係嘛？Mass 呢個字咧，其實就某程度都有呢個遠遠望嘅意思嚇。好啦，呢度問咗個問題，教會咧被攞走咗米飯餸菜，你估其實係其實咧係冇咗啲咩？知點解冇攞咗米飯餸菜？意思知唔知啊？即係教會從嗰刻開始咧，唔會再用食飯嚟表達自己嘅信仰，遠離咗呢一餐。我哋其實唔見咗啲咩？唔見咗關係唔係啊，我都仲有關係，呢啲仲有。唔係日常咯，呢個。唔係日常關係。唔見咗咁慘。你都唔喺屋企聚會，冇信仰同生活分開咗。你哋係咪真係咁諗㗎？你係咪真係覺得冇咗餐飯咁緊要？唔見咗教會嚇？跟唔見咗教會。唔見咗教會添。你有冇人同意啊？保祺牧師所講，教會都唔見啦。大家對教會定義係。咁我哋而家如果呢度大家當係教會，咁仲喺度嘅。係。咁但係如果用小家嚟當係教會，咁就真係冇咗咯。咁如果按住我哋過去幾個禮拜嘅討論，我唔問你係咪真係咁信，按住我哋對耶穌嘅講法，保羅嘅睇法，乜嘢嘢係教會啊？咁啊，你覺得保祺牧師講嘅係咪真？咁咪冇咗。真係冇咗，爹哋媽咪冇咗屋企，係咪啊？我唔知你係咪啊？睇下唔見咗啲咩啊？我哋呢個我唔講啦，因為今日冇乜時間。不過呢個你真係只有問過㗎。好啦，呢個係喺聖經裏邊咧出現過幾次唔同嘅字嚇。我哋發覺咧，當成件事由屋企變咗做喺教堂一個神聖動作之後咧，呢啲嘢好大部分都冇咗。第一，我哋發覺冇咗，有邊個話唔係冇咗？不過好似完全我哋有時都唔係好知道。第一，傳統教會叫做擘餅，擘餅其實我哋講緊嘅係耶穌被釘死，我哋咧破碎，為我哋破碎自己，我哋自己都要好似耶穌一樣破碎自己。Mass 係天主教去用嘅呢個字，我哋話望彌撒，望彌撒啊嘛，聽過呢個字。Mass 呢個字咧係喺佢成個禮儀裏邊最後一個部分。我唔知你有冇去過天主教堂？佢哋最尾一個部分就係咁樣嘅，即係好啦，崇拜完咗，而家我差遣你哋出去到呢個世界服侍人，見證基督，每一次都會咁講嘅。你而家去都一模一樣。今日大部分教會冇呢種感覺嘅喎，即係你完咗崇拜，跟住下一樣係咩啊？食飯。去邊度飲茶係咪啊？但係起碼人哋喺佢哋崇拜裏邊都要，即係喺佢哋彌撒裏邊都會有一種你哋而家崇拜完啦，出去服侍啦咁樣。喺傳統係咁樣講，即係喺初期教會都有呢種。我而家咧聚埋一齊係為咗被差出去。好啦，愛筵好強調屋企主餐好強調就係主耶穌同埋佢門徒逾節嘅嗰個晚上。Eucharist Eucharist 呢個感恩祭，我哋話我每一次見到嘅時候，我就會為耶穌嘅犧牲，我哋有感恩嘅事。呢啲咧，我哋今日喺教會裏邊咧，似乎都已經即係好零零碎碎咁樣出現咗。好啦，點解愛筵咁緊要咧？愛筵咧，其實喺耶穌嘅設計裏邊咧，係成個聚會嘅核心嚟。我想請 Crystal， 麻煩你。好 OK。老花唔係越睇遠嘢，好清楚。在這些引入早期教會自發性抗戰的小型而簡單聚會中，愛筵是核心。很有可能在最初的300年間，他們除了在國家聚會外，每個週日的晚上，他們都聚集在一起吃晚餐。他們會在開始的時候擘餅，正式開始愛筵，並在最後一起喝杯。這些聚會看起來是什麼樣子的？從哥林多前書11至14章中，我們可看到清楚的畫面。主的晚餐是在聚會開始前吃的飯，接着是更正式的內容。
更正式的內容，例如圍繞神的道展開對話，穿插詩章、聖詩、靈歌，會眾積極參與。這些聚會的規模有多大？最大的常規聚會在早期教會的最初300年，很可能是50至70人。為什麼愛言如此重要？他建立了這些聚會的核心身份，他營造了一個氛圍，提醒每個人記得他們的社會架構在本質上是一個家庭，創造了以社會架構為中心的教會自然秩序。對於把在家中吃飯作為這些簡單教會聚會的一個關鍵和核心要素，至少有6個理由證明那是非常好的做法。請下一位指標好嗎？一、愛言直觀上顯明教會是神的家庭社會結構。2、他把自然的團契要素帶進了聚會的形式中。3、他把宣道作為聚會的核心，耶穌基督的好消息。4、他立即把新社群形成捐助者的社群，有吸引力的善行。5、他是簡單和樸實的。6、他促進了獨特的網絡。好啊，有冇可以講下？頭先讀咗3個PowerPoint， 有冇可以講下？其實佢講緊乜嘢？俾大家分享望下，試下你諗下嘅喎。點解愛言咁緊要？我成日呢個課程叫做咩啊？10餐飯。其實真係我同大家講，呢餐飯點解咁緊要？即係我唔係話好中意食嘢啊！我而家為咗你哋我為住犧牲啊！你知唔知道我？但係點解食飯咁緊要咧？我哋再望多一陣。所以話教會唔食飯得唔得？有冇可以試下用你諗到嘅？你試下講下點解呢餐飯當時嘅羅馬教會攞走佢，翻嚟一個教堂裏面做？點解我話佢破壞緊本來教會嗰種模樣咧？我諗食飯係一個好平等嘅關係，即係大家嚟到都係一齊食嗰啲嘢。你冇一個特別嘅角色，就係一個好平衡嘅、好平等嘅一個關係。咁而咁樣嘅開始，咁樣嘅氛圍，再去紀念主啦、討論啦，咁樣其實就係好互動，即係大家就係好相交性、好有關係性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從呢一度，即係從餐飯開始嘅意思係咁。即係攞走咗餐飯，其實就係攞走咗呢個平等啊！即係因為咁平等，所以咩人都可以入嚟坐低食飯就講嘢，所以有異端入嚟佢都會講咗啲古靈精怪嘅嘢。咁因為覺得咁樣唔妥當，咁就好啦，即係就唔好啦咁樣。以後嚟即係其實就衍生覺得呢一種平等好似有危機性咁樣樣。咁所以就即係攞走咗佢。係，師母講得好好嘅。其實其中一個點解我哋初期教會，我應該話羅馬教會佢攞走咗，其中一個就係因為佢用咗一個好大嘅所謂嘅恐懼，話俾你聽。喂，如果我哋嘅咁樣有異端入嚟，咁點算？咁所以我哋要努力排外係嘛？大佬啊，嗰啲異端你唔好諗住個個都好似東方閃電嘅啫，即係佢可能就係、我對唔住用阿 Jackie 其實好想做一個好正又好嘅男人，不過佢可能成長裏邊可能有啲嘢唔知咩嘢，搞到佢有啲唔同嘅諗法，入咗嚟可能講啲無謂嘅嘢，假設係咁咯。喂，大佬，如果我用一個好強嘅話，大家好擔心啊！喂，防佢啊！佢入嚟講真係錯嘅。我哋就其實冇咗一個咩啊？冇咗個弟兄。其實呢啲人先係我哋最需要嘛。不過恐懼啊，我哋覺得唔好啊，千祈唔好俾佢入嚟啊！定好多規矩係嘛？我哋點解要今日咁多上學道班啊、洗禮班？我要肯定佢信耶穌嘛，係咪？啊，所以你見到有恐懼喺度。啱啱講嘅就係每個人入嚟，每個人都係平等喺度。每個人平等有咩好處啊？人人都可以服侍，
你今日你教堂揾人服侍又冇難，因為門檻好高啊嘛，係咪啊？信耶穌嘅門檻就好低嘅，其實服侍嘅門檻就好高，我哋真係有時搞到咁樣。好，所以除咗呢個仲有冇？呢餐飯因為咁樣被攞走啲咩嘢？首先攞咗平淡，因為自然嘅氣氛去傾偈。自然嘅氣氛，即係食嘢好自然就係傾偈㗎啦。咁但係如果冇咗食飯，淨係翻 church， 即係去翻教堂嘅話，就係大家坐完，然後走人。咁然後即係唔好提食飯呢樣嘢，咁其實好自然地就係回復翻自己忙緊嘅嘢㗎啦。咁係即係自然，即就係好 special 地淨係去聽下嘢，咁就算咯。係從一個好單向嘅聚會變成咗一個互動嘅聚會。其實我哋成日都想咁啫嘛，成日都覺得教會唔係好即係關係唔係好好，所以我哋就加嚿嘢叫做團契落去嘅啫嘛。其實本來就應該教會就係乜嘢一個聚會裏邊可以有好多唔同嘅功能㗎嘛。我哋因為將佢有一個叫做崇拜係嘛，你咁樣我開個玩笑話，愛主多啲，你叫佢參加團契；佢愛主多啲，你要參加埋主日學；再愛主多啲，你又走去接受好多神學訓練。佢卒之佢就唔愛主啦，因為佢已經忙死啦。但其實點解係唔可以係一個聚會咧？我哋發覺又係有啲，仲有啲乜嘢？我哋嘅思考能力咯。思考能力，因為你本身喺個外言嗰度討論嘅時候，你係刺激你諗嘢，即係唔會因為邊個講啲嘢你信晒嘅。咁但係當你去到個教會嘅時候，你就好信嗰個主教講嘅嘢啦。主教講咩你就聽啦。咁咪會俾佢洗腦。同埋我覺得攞走咗，即係信仰就係日常。因為食飯頭先都講，佢話食飯佢哋係可能因為每個禮拜日佢哋都聚埋一齊食飯，即係一件好生活嘅事。於是佢哋喺個生活裏面，佢哋就會去談論信仰，同埋即係我因為我咀嚼頭先佢嗰啲大字，其實我都唔係好明，但係我覺得係啊，但係我覺得就係、即係佢講話咩社會嘅架構嘅在本質上係一個家庭，即係意思就係、我諗係嗰個食飯就係提醒緊佢哋，我哋係一家人，而呢個一家人係唔係淨係局限喺呢一餐飯，而係我哋離開咗呢一餐飯，即係我哋喺個生活上，我哋都係。咁而呢一樣嘢，我諗就係、當我哋有咁樣嘅 concept 去諗，我出咗去呢個門口，我哋都係一家人嘅時候，咁應該 suppose 有好多互助嘅嘢會出現咗啦，有好多愛會出現咗啦。咁而嗰樣嘢，我覺得就係、如果你話咁冇咗啲咩，就係冇咗呢一個關係咯，即係我哋可以離開咗個教會之後，我哋就冇關係。所以喺當時候咧，其實同我哋香港好唔同，因為有人喺其他區要嚟到呢度聚會，大把啦但係喺當時候其實唔會噶嘛，即係邊有可能唔通坐冇地鐵，全部都係附近嘅人嚟啊嘛。附近嘅人嚟假設喂，第時你生咗個 BB， 你有問題，咁你會唔會揾隔離左右？喂，幫我睇住佢啦，你幫我照顧我而家出去睇場戲啊咁樣，你可以咁噶嘛？但係我哋今日喺香港呢個 setting， 喺我哋傳統嘅教會裏面 setting， 總之我一個禮拜負2個半鐘頭，我準時去到嗰度，準時走，你就當我係基督徒噶啦嘛。但係當時候家庭就係喺附近咯，所以咧我哋喺國內啦，喺香港我都聽過有一班人佢做過就係、因為佢哋原本就分散，但慢慢真係越嚟覺到嗰種要聚埋一齊嗰種力量咯，所以佢趁住嗰陣時好似我聽佢講就係因為一個經濟比較差嘅時候，啲樓啊比較租平咧，啱啱大家有咁巧咧，所以搬埋喺同一個區，成個教會嘅氣氛咧就好唔同，真係可以成日一齊。我哋唔得嘅，係咪因為太遠？所以值得諗喎，喺國內其實呢個就佢哋好多時候喺佢哋嘅區咧做到，因為實在太大啦，佢冇辦法跨區嚇。好，所以咧呢度講咩嘢咧？第4點我特別提一提就係佢立即將新社群形成捐助者嘅社群咧，有給予嘅善行。意思就係佢哋當時嗰餐飯咧係有時係有一啲比較富裕嘅家庭嘅，佢哋會做多咗就攞住嗰啲嘢完咗之後咧攞嚟派俾街坊。
咁其實嗰啲人就係咁樣做善事嘅，佢唔需要捐，特別要捐錢啊！即係我能夠帶多啲嚟，又帶翻啲嘢出去俾其他人，呢個就已經係一個捐助嘅群體啦。咁呢個獨特嘅網絡就頭先有講啦，因為佢哋彼此有喺唔同嘅區有唔同嘅網絡，會有人嚟幫手，亦都可能有需要咧，會分享啦咁樣。好啦，我請繼續落好嗎？唔該。教導和宣導也是這些小型而簡單的聚會之核心，但它採用一種非正式嘅方法舉行，卻帶有很強的對話成分。這類討論在規模較小的小家中展開，焦點是裝備信徒，而不是解釋聖經。講道不應當是我們聚集會的中心。保羅的教訓有討論或對話的成好嗱，大家覺得對呢句説話有咩感覺啊？我哋而家係咁。要你改得唔得？改緊。我今年教會我哋做咗個小改變。因為我哋真係唔夠敬拜隊，即係要難咯。咁我咧就同咗啲弟兄姊妹講，我話我哋都唔夠啦，再簡單啲。有一個禮拜咧，我哋唔使俾敬拜隊嚟上嚟帶，我哋自己揀咗20首歌，叫弟兄姊妹你知道第2個禮拜一齊，咁你就預先揀你中意唱咩歌，對上嚟點歌，自己分享。初咧就有種怪怪哋嘅感覺，因為冇咗敬拜隊。咁而家發覺OK 喎，佢哋咧講對聖仰嘅感受啦，再加佢哋嘅分享詩歌咧，佔咗我好大部分嘅時間，唔使講到啦，開始一個禮拜1個月，因為我哋仲記得我哋溫緊個hybrid 嘅 model 啊，咁喺嗰個地方我都想俾弟兄姊妹有種唔講道嗰個禮拜得唔得咧？初都驚弟兄姊妹唔嚟嘅，卒之唔嚟嘅咧都唔嚟嘅。嚟嘅，其實佢係好投入。咁我呢句説話要識聽。好，唔應該係聚會嘅中心，係咪你嘅 belief 咧？咁你當然會問，唔講道又做咩咧？係咪？好，我哋時間關係好快。咁係咪真嘅咧？即係話首先第一樣嘢，我要搞清楚就係、究竟初期教會係唔係真係唔係講道係中心咧？咁樣嗱，睇下經文點講好嗎？哥林多前書14章26節，我哋睇到各人睇到咧，各人有一面，每個人對聚會咧都會帶嚟貢獻嘅。我請師母好唔好？唔該。紅色嘅經文。林前14章26節，弟兄們，這卻怎麼樣呢？你們聚會的時候，各人或有詩歌，或有教訓，或有啟示，或有方言，或有翻出來的話，凡事都當做酒人。所以喺當時候係咪講緊各人即係咩人啊？所有人參與喺呢個聚會嘅時候，都應該係咁嘅喎。保羅係話呢個先係正常喎。今日我哋係冇嘅喎，係咪？只要你坐翻嚟坐2個半鐘頭，我哋就覺得心滿意足嘅喎。如果保羅喺當時候，點解你哋唔講嘢咁樣？可能真係咁講嘅喎。好啦，哥羅西書3章15、16節，我哋睇到神嘅道理係通過聚會社群嘅互動而豐富地住喺佢哋中間嘅畫面。我請師母好嘛？唔該。哥羅西書3章15節，又要叫基督的平安在你們心裏作主，你們也為此蒙召歸為一體，且要存感謝的心。當用各樣的智慧，把基督的道理豐豐富富地存在心裏，用詩章、頌詞、靈歌彼此教導，互相勸戒，心被恩感，歌頌上帝。OK， 呢個係講緊當時聚會嘅情況喎。聚會嘅時候係彼此教導、互相勸戒喎，即係喺個聚會中間喎。我哋通常將佢諗咗係咩啊？聚會以外，我見到你哋夫婦唔好，我又同你講，可能聚會裏邊都要有呢種互相嘅提醒嘅。嗰個羣體其實好強嘅。好啦，哥羅西書再睇落去好嗎？唔該。4章15節，請問老底嘉的弟兄和寧法，並他家裏的教會安，你們念了這書信，便交給老底嘉的教會，叫他們也念。你們也要念從老底嘉來的書信。
所以呢個聖經講咩咧？就係、是、當時候呢啲教會嘅網絡裏邊咧，似乎要將呢啲嘅書咧互相讀嘅。好啦，我假設我係嗰個讀信嘅人，我今日走嚟你讀呢個信。我假設我讀完成卷嘅帖撒羅尼迦前書，跟住會發生咩事啊？我讀完啦，跟住我係咪可以走啊？正指導讀完，你唔會問我嘢嘅咩？你會唔會問？喂，你無端端點解會話帖撒羅尼迦入邊？假如我係帖撒羅尼迦，無端端保羅做咩鬧我哋啊？你會唔會咁問嗰個讀信嘅人啊？一定係有好多帶來，我哋會聽完嘅，哇！真係好啊，感謝主。你都聽唔晒啊！你第一次聽一封水蛇春咁長嘅信，你都會停一停，嗰度講咩啊？你做咩保羅鬧我哋啊？保羅，我話佢係粗鄙，係真係粗鄙啊？係咪？你記唔記得哥林多後書話，我係真係覺得佢粗鄙喎。保羅而家駁我哋啦，你聽唔聽到啊？咁樣可能有好多呢啲討論嘅喎，所以我哋成日都睇見呢啲咧，我就唔會即係你翻去現場，其實一定好多討論。嗰個帶信嘅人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人嚟嘅，係咪啊？但係我哋成日都我要睇書啊嘛，其實一定唔會係咁嘅。再睇落去。初期教會每個成員都參與，佢哋會有公開讀經、有勸戒、有教導嘅重要性。正如保羅會提鼓勵提摩太獻身同埋刻苦努力喺教導上面建立教會。可能提摩太前書第4章7至16節呢度講緊嘅係提摩太咧，佢要努力去學聖經，去做一個好嘅領袖。其實呢個係當時候對住所有嗰啲喺教會領袖裏邊咧，有同一樣嘅要求。不過我哋今日咧，正如頭先我開始嘅討論就係，我哋發覺我哋唔要求一般弟兄姊妹讀好聖經，係嘛？我哋根本完全冇呢種，你明白？你喺公司，你喺其他地方，公司可以要求你咧對嗰啲公司啲規章啊，點樣放假啊，或者你嘅專業裏邊你應該點樣學好啊？譬如你喺地鐵，你都有好多條文，你都要讀好佢嘅。翻到嚟教會，我哋集體覺得。得啦，聖經嘅嘢差唔多就得啦，係咪？我哋其實集體一齊有呢種感覺，但係保羅其實提摩太嘅時候，其實我哋都要咁樣嚟有呢種咁嘅刻苦嘅。所以咧，初期教會佢即係呢啲嘅追求咧，提醒我哋其實佢哋成個嘅文化係一種對抗當時嘅文化。如果你話我哋想我哋嘅教會可以改變，其實我想提醒弟兄姊妹。可能你都要係逆住個文化走，我講係逆住教會嘅文化走。其他教會根本唔會要求你咁樣睇聖經，其他教會唔會要求你討論。如果遲啲要跟我一齊去學習，又應該跟阿保錡牧師一齊去做守要原則呢套學習嘅時候，你會發覺佢真係成日都會問你點解咁講啊？你係咪真係咁諗㗎？你邊度睇到呢個諗法啊？不停咁問你，問到有一日咧，你覺得你真係通咗啦。我終於有信心走出去話俾你聽，我而家呢個係我嘅信，我嘅相信嚟嘅嚇。你到今日，我希望有一日呢個群體嘅改變就係我哋對我嘅信仰咧好清清楚楚。好啦，我哋唔討論啊。OK， 好，我哋暫時到呢度啊。好，有人有啲嘢想問下，因為9點半啦，我發覺冇辦法冇一次可以完成晒我哋嘅嘢。我想問咧，你點樣推動你嗰啲會友，即係家裏邊嗰啲啦，小朋友啲人睇聖經？即係而家個網絡咧咁多嘢睇咧，即係點樣可以推動到佢哋專心即係睇聖經？我其實咧，佢哋基本上過去咧都有啲睇聖經嘅習慣。例如我有個男人做，佢每一日咧佢哋都會 send 啲聖經出嚟嘅，咁佢哋就會睇完就喺上面講讀完咁樣嚇。咁基本上成個教會都有呢種習慣。不過我就一路都同佢講話，咁樣其實係一個唔好嘅習慣，因為你根本睇完你唔問，咁佢當然有啲回應啊，有時係覺得牧師要求太高啦咁樣。咁我真係覺得嗱，呢個因為我賣豬肉，我就會話俾你聽用豬肉煲湯，你明我意思嘛？我哋開始喺我哋教會推動大家學一套嘅咩叫做課程啦，叫做守要原則。咁我就開始教佢哋，其實聖經係要咁樣諗嘅喎，要咁樣睇嘅喎。咁我就發覺咧，肯嚟而家大概有一半嘅人喺我教堂裏邊，佢哋會嚟上呢啲課程。咁我就開始發覺成個教會一種體質上面嘅改變，就係
佢哋咧會睇聖經，同埋佢開始會問問題。佢就會問點解呢個咁講嘅？點解保羅要咁諗㗎？保羅有咩嘢嘅寫以弗所書有咩主題㗎？佢開始用呢啲諗法嚟諗聖經。咁呢個係我好想見到教會改變。咁呢個係一個好漫長嘅，即係初初弟兄姊妹都會覺得，佢都會問我哋問，即係點解我哋讀聖經又要去做功課？即係好似走翻好遠嘅路，要咁認真。我話其實因為我哋真係想喺成個嘅教會嘅裏邊咧，做一個好嘅 sample 出嚟。咁我就見到呢一種嘅改變出現嚇。咁所以你問我，我就只能夠話，即係喺我哋過去2年半到嘅學習，我見到弟兄姊妹有一個個禮拜咁樣學習，咁樣做功課，同我哋就係咁討論成個嘅，我咁講啦，成個水漲船高，大家對聖經嘅要求，睇聖經嘅要求高咗。咁嗰啲平時只係立下嘅，佢而家都開始認真問。咁嗰啲從前已經開始有啲認真嘅人，佢就開始會真係走去睇下。我有啲年青人，佢哋開始睇原文聖經，佢哋覺得我要睇原文聖經。雖然佢哋都唔係睇到好明，因為真係入去嘅時候係另一個世界嚟。但佢開始會問：點解呢字係原文咁解嘅？即係以前我覺得，你哋問呢啲，我講嘅啫嘛咁啊。跟住佢開始講，我發覺我唔使講啦咁啊，即係一定要有走過一段路程。所以我覺得，即係我成日都覺得，我而家有推動弟兄姊妹咧，唔係淨係叫你你哋一家人翻去屋企開會開教會，你哋一家人翻去，而係成個對基督教信仰有一種，我哋自己都要被翻轉。就算你繼續翻傳統教會，如果你對聖經有呢種咁嘅態度咧，你嘅教會已經好唔同。但係當然啦，教會要讓路嘅意思係咩咧？喺我教會基本上冇咩其他聚會，我哋唔會有詩歌班，我哋敬拜隊係最簡單，我哋鼓勵弟兄姊妹一支吉他或者一個琴就上去敬拜，你唔好搞咁多敬拜隊嘅嘢，因為請你原諒我咁講，好浪費時間，大家時間都好有限。咁我覺得即係我同弟兄姊妹嘅選擇就係你要擺時間學好神嘅説話。我哋開會開得好少，我哋2個月先至開大概個半鐘頭嘅執事會，其他時間我哋基本上冇。大部分嘅活動，我哋俾弟兄姊妹自己去決定嚇。如果唔涉及錢，佢哋有絕對嘅權利去做佢嘅嘢。所有嘅背後嘅原因就係因為唔好嘥弟兄姊妹時間喺教堂咁多。所以我哋搞得好簡單。雖然我哋已經係個座堂，但係我哋盡量會你唔好花咁多時間，你要將力打喺嗰啲重要嘅事上邊，就係咁。所以我哋教會好簡單，即係冇咁多複雜嘅嘢，盡量開少啲會，咁就有時間就做翻自己應該要做嘅嘢。我覺得呢度應該都好簡單，我心裏面感受。我哋都係好簡單。我成日都唔開會。佢哋都知道我唔中意開會，但係我會管嘅啲嘢，當然我會管嚟嘅。但係佢知道我有時唔需要，以前會覺得所有嘢都有人負責啊，跟住開好多會啊。我話其實根本唔需要，有人肯負責咁就得㗎。咁有段時間我話交晒俾同工做，做錯咗同工負責，咁佢哋好放心。咁慢慢咧有啲普通弟兄姊妹上嚟，我哋都交晒俾同工負責。交晒俾同工負責。跟住但慢慢咧，我就會俾翻晒所有弟兄姊妹。我有個諗法嘅，呢個係我過去咁多年做嘅，就係我喺呢個教會30年，有一段時間我係滿足晒所有弟兄姊妹，你要乜嘢我俾乜嘢你。點解咧？信任係咁樣賺翻嚟嘅。即係如果你話，譬如假設你係婆婆，我有龐大嘅偉大嘅信念，我唔會嘥時間嚟探你嘅，咁唔得嘅。婆婆需要探，我就攞你個探到你覺得你唔好再嚟見我啦，我翻屋企啦咁樣咯。即係我做到，其實真係做到大家好信任。咁第二個步驟我要做就係我會將所有呢個真嘅，即係喺度講，我唔怕講，即係頂住每次，我會將所有權力收翻嚟我呢度。因為神真係讓我喺呢度做領袖啊嘛，我唔能夠講咗啲嘢你唔做，所以我一定要收翻嚟，我要攞翻晒所有權。但係第3步我係將呢啲權清楚楚俾翻晒所有人，佢哋唔需要再嚟揾我。即係呢個係我自己咁多年嘅牧會裏邊咧，好清楚走過嘅路。我嘅弟兄姊妹全部都知我係咁做，所以而家我就可以好多時間喺外邊做嘢。我呢個禮拜好似翻咗1日教會。但
我哋呢個進程係30幾年。我喺呢度30年。係咯。25年啦，28年應該。係啊。所以要啲時日嘅，我要坦白，即係我冇任何一樣嘢。而家我真係唔係話俾跟住我做咧，下個禮拜教會就會 double 人數，嗰個應該係異端嚟㗎。係即係行唔通嘅。就話分享走過嘅歷程，要有啲咁嘅諗法。所以我哋即係有需要，我咪可以分享多少少我即係呢啲路裏邊諗過嘅嘢，點解要咁諗啊？我講俾你聽，我教會唔準搞佈道會啊。我唔準佢參加㗎，非常好啊！我唔準佢參加佈道會，佢哋去佈道會要偷偷雞雞帶人去。你知唔知點解？因為我唔搞，就因為第一點解要搞佈道會咧？你我就驚訓練啲弟兄姊妹，訓練 Jackie 嗱，我一開佈道會啦，佢嘅人生使命就係帶人參加佈道會，佢就完成咗主嘅使命啦。咁我點解我要訓練佢咁樣諗啫？係啊，我係要訓練佢咩啊？由頭到尾你做晒，你生得你唔養喎，咁咪死啦係咪？所以一定要生要養，所以我寧願慢啲。我搞佈道會用咩意啫？係嘛？所以佢出去外邊會俾我話㗎。你做咩唔同佢傳福音？你自己同佢，我真係我同我年青人講，佢哋衰講我唔識講啊嘛，唔識講唔會講，即係呢個當然，所以我可以咁同佢講，即係話有信任，但係亦都話俾你聽，呢個係我嘅 belief。係我教會冇任何呢度冇，我見到少啲嘢應該，我教會冇任何教會其他機構嘅海報喺度，因為我好知道我做緊嘅嘢同佢哋唔同啊嘛。我擺喺度，如果佢參加咗其他嘢，咪影響咗人哋咯。係啊，講真㗎，我哋啲弟兄姊妹，我哋唔敢俾佢哋參加我哋總會嘅活動㗎，因為我哋成個教會嘅氣質同總會嘅活動係兩碼子嘅事。佢真係試過有一次，我哋唔記得咗幾十週年嘅嗰啲聯合崇拜，我哋已經好耐冇嗰啲好莊嚴嘅崇拜，一去到啲弟兄姊妹真係失禮人啊！哇，點解咁悶嘅？喺現場喎，我大佬真係，我真係想掌佢嘴啊！失禮嚇，所以呢個係大家嘅氣氛唔好。所以如果你捉得到呢個，咁我擺咁多神學院啊，咁多課程，其實要嚟做咩咧？佢講緊另一個氣氛，我講緊我哋嘅氣氛。既然唔一樣，我唔係睇小佢，但係亦都唔好擺埋一齊，因為如果佢又影響人，又影響我。所以呢啲漫漫長路可以好多分享。好，到呢度啦，好唔好啊？答8啦，多謝你哋。好，我想講一講原本下個禮拜係我發覺我應該係下一個禮拜我先至需要放。即係14日得嘅。14日得，大家得唔得？得，可以。唔好意思啊，因為我呢度唔得。我哋嗰度都唔得。睇睇先啊！我諗暫時諗。好啊。嗱，下個禮拜唔係喎，21號我都可以喺度。我係28號嗰個禮拜唔得，所以嚟緊2個禮拜我都可以。28號冇影響咯。或者得，即係14、21都照喺度。但我哋14係咪唔得㗎？唔緊要㗎。佢呢個場地唔得啫。就係人係得。我哋大部分你人係得嘅。係啱啱呢一個場地要練敬拜隊。OK。可以。咁你去我度咯。我唔得咯，即係我唔得。你都有3個，我有3個唔得。我哋未 come 年嘅。OK，咁不如咁啦。既然係停，就由佢停咗佢啦，唔好咁咩啦，好嘛？如果你唔介意，我要重新 reschedule 晒成個嘢嚇，因為後邊應該仲有三堂啫，其實。咁我同你再傾一傾。21號我可以嚟，咁28號我應該唔喺度。OK。咁我哋跟住再睇，因為跟住你哋應該有特會，咁所以可能特會之後我哋再繼續上。好唔好啊？我唔好意思啊，因為我有啲嘢我哋調緊。我哋都好彈性嘅啫，都慣性。好，我會盡快改咗佢。好，不如我哋到呢度啦，好唔好啊？好啊，咁不如今晚check。
再認識更多啦，出嚟教會係如何啦。求你你將我哋今日我哋聽到嘅説話咧，都好深深印喺我哋腦入邊，讓我哋咧更加明白每一個即係你每一件事嘅意義啊，中間我哋更加了解到背後嘅每一個原因啦，讓我哋更加嘅明白其實以前嘅教會係點樣一個運作啦，同埋大家係即係大家弟兄姊妹係點樣去盡佢哋自己責任啦。求你保守我哋今晚大家各人會翻屋企嘅道路腳步啦都係平安啦。我哋今晚有好休息，多謝主嚟祈禱奉主名求。好，我講多少少就係、我嚟緊會我已經俾一篇文大家，我自發性嘅嗰篇文咯。我今晚會再俾另一篇大家。嚟緊會進入第二個階段咧，就係、你自己要開始睇資料，你嚟同我一齊討論。如果你冇睇咧，你基本上你就會甩嘅，因為我唔會講好多書。不過如果你全部都唔睇，我就要講書啦。當然，我都唔係一個咁 stubborn 嘅人嚟嘅。不過成個過程，因為我通常我成個訓練就第一個部分我就講書，跟住落嚟咧就會要求大家睇，因為其實未來如果你想你有個好大嘅轉變，自己睇自己學習係好重要嘅部分嚟嘅。咁所以我需要大家翻去睇完之後唔明就開始討論，咁你就會見到有個唔同嘅情況出現，好唔好啊？多謝大家，好。我要攞禮物，除咗你請，上次好似有講就喺呢度。